大家好，我係馬騮咪啊！今朝起身決定整啲特別啲嘅嘢食。話說咧，之前我整嘅芝麻醬啦，同埋400次咖啡咧，我啱啱發現咧，我剩翻好多原材料啦。咁我哋唔可以嘥嘢噶嘛，咁所以我今朝咧想試下整一個黑芝麻版嘅400次咖啡。咁事先聲明咧，我之前係未試過整啦，亦都坊間其實我都唔係好見人哋有整啲類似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即管試下啦。跟住咧，天碟咪魚子醬，呢啲係芝麻醬，加少少芝麻醬落去。咁咧，因為之前其實我嘅集數都講過啦，我係中意啲比較濃味同埋有嚼口嘅芝麻嘅，咁所以我炒嗰啲芝麻咧，我都會加啲落去嘅。整完，好啦，係試飲環節啦。呢個咧好靚㗎，你會睇到佢有幾層啦，最底就係啲芝麻啦，跟住中間啲奶啦，咁然後我再鋪一層芝麻，不過溶溶地啦，跟住就係上面嗰陣風。咁咧先食一啖個風，哇，好濃啊個風！因為上次我飲咧，其實我冇就咁食上面嗰陣泡嘅。咩喎？坦白講，其實呢陣風咧係有少少甜嘅，因為大家見到啦，其實個比例係全部1比1㗎嘛，咁所以咧其實係有啲甜嘅。咁但係芝麻其實大家都知啦，如果你咩都唔落嘅話，係有少少苦味㗎嘛，所以中和翻佢咧就好香，好好味。我必須要讚賞自己咧。擺咗啲原粒芝麻落去，變相你飲落口嘅時候咧有嚼口啊！咁因為呢個風其實有啲滑噶嘛，咁加上嗰啲芝麻有嚼口咧，嗰個嘅質感就好得意嘅。嗱，唔知係咪因為我自己中意食芝麻，我覺得好中意黑芝麻味嘅嘢，所以咧如果要再將400次咖啡原味同埋呢個黑芝麻味嘅去做一個比較咧，咁我一定會揀黑芝麻味咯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唔係做得好多嘢咋。咁其實你都係炒完啲芝麻擺翻落去啫嘛。咁或者你上次有跟我整芝麻醬嘅話，你都係劈翻劈落去啫嘛。其實你要做到嘅嘢唔係太多，但係嗰個效果出嚟好特別，我覺得。我直頭覺得啲餐廳其實可以賣啲類似嘅嘢，其實我唔知人哋有冇賣嘅，不過我覺得呢一個係大家會中意飲嘅口味嚟嘅。咩用？好，我要慢慢嘆我呢杯咖啡啦。好啦，拜拜。